大家好啊，又係你嘅節目主持人阿 Wing 啊。哇，今日就嚟個新嘅節目啦。話說咧，上個月啊，我去即係去個 D2 Place 嗰邊咧，有個跳蚤市場咧，有賣玩具嘅嗰一次，買咗架殘盒嘅四驅車，買完之後咧。我發現，原來其實我啲四驅車擺咗好耐，其實啲件都仲喺度嘅。不如試下冚翻佢出嚟啦。冚架車出嚟試下行下啦。因為而家我見到即係之前都有拍片啦，大家都見到有啲軌道可以俾人玩嘅。但係都年紀都大啦，好似種細路仔玩好似唔好喎。買咗架殘盒嘅四驅車，咁仲要係最舊款嘅 Super One 底盤添，買嚟試下咯，睇下咯，改一改咯。一個85年嘅人配一架98年嘅車，啲件仲要係2014年嘅，喺呢個2026年嘅時候玩，都係一個幾奇妙嘅組合嚟嘅。之前我都有拍過一條片㗎，我唔係話嗰啲車去標價標得計，係嗰陣時我拍嗰條片就話，哇！原來而家啲四驅車貴咗咁多㗎啦！我嗰陣時40蚊一盒，而家都要90幾蚊、100蚊一盒，原來貴咗咁多。我估唔到啊！啲人以為我話嗰啲人誤會咗，以為我話嗰間鋪標價標得貴，唔係啊！而家係我話我原來已經咁耐冇翻嚟，啲嘢貴，物價貴咗好多啊！跟住俾人鏟到飛起，話鏟片都鏟唔切，唔緊要。呢個新嘅單元啦，即係點都試下行下架車嘅，行得晒成條軌個問題咧，試咗先。呢個新嘅單元，睇下點啦。好，我哋一陣間就去試車。嚟咗啦，港護具嗰個軌道嗰度啦，就車都準備好㗎啦，一陣間試下車啦。車就啱啱試咗啦，發現如果放嗰個紅銀摩打落去咧，就佢係唔係太快，佢係因為有啲位咧，佢係架車棘到嗰個軌嗰度啲罅位嗰個位咧，會搞到咧成架車炒嘅。如果你真係架車速太快咧，嗰啲位咧就會有啲問題，又可能。呢啲即係啲嘢要再 set 過啦，呢架車就換個灰摩落去，等佢冇咁容易炒咯。啱啱就回咗落去咧，就冇炒嘅，但係唔快，可以完成到成條軌啦。暫時就咁樣啦。今次就試車試到呢度咯。之後再睇下有冇啲咩。睇下有冇啲下一集咧，可能下一集去啲五軌嗰度再試一試咧。好，呢集係咁多，See you next time，拜拜。